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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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无上甚深微妙法，无上甚深微妙法，百千万劫难遭遇。百千万劫难遭遇。我今见闻得受持，我今见闻得受持，愿解如来真实义。愿解如来真实义。阿彌陀佛。阿彌陀佛。好，各位師兄，今晚我哋嘅溫經還原觀係第14講。咁啊，現在我哋嚟睇下呢個喺儀容嘅經文。咁啊，之前我哋講過呢一本溫經還原觀係呢個華嚴經嘅濃縮本，係呢個賢首國師將佢濃縮成呢幾千個字。咁啊，佢將整本嘅華嚴經分咗6個章節。第一個佢講一咩？一體、儀容、三遍、四德、五指、六觀，整個華嚴經嘅大概嘅內容咧就係呢6個章節。咁啊，今晚我哋嚟睇呢個喺儀容嘅呢個經文。咁啊，呢個經文咧，我諗我攞華語嚟讀咧就比較順啲。如果係我讀廣府話咧，就比較艱難啲。你哋唔知我念啲乜嘢。二，自下以體起二用者，謂依前淨體起以二用。一者海應身羅常住用，言海應者真如本覺也。望盡星辰，萬象齊現，猶如大海，因風起浪。若風止息，海水澄清，無限不觀。起心論言，無量功德藏，法性真如海，所以名為海應三昧也。經云：身羅即萬象，一法之所應。言一法者，所謂一心也。是心即摄一切世間處世間法，即是一法界大種相法門體。唯依妄念而有差別，若離妄念為一真如，故言海應三昧也。華嚴經云：或現童男童女形，天龍即以阿修羅，乃至摩睺羅伽等，隨其所樂，悉令見眾生形象各不同，形業因身亦無量，如是一切皆能現。海應三昧為神力，依此義故，名海應三昧也。二者，法界言明自在用，是華嚴三昧也。為廣修萬行，稱理成德，普周法界而證菩提。言華嚴者，華有借事之用，行有感果之能。今這托事表彰，所以舉華為義。言者，形成果滿，七理成真，性相兩王，能所具戒，顯幻秉著，故名言也。良以非真流之行，无以弃真，何有失真之行？不從真起，使這真該忘沒。行無不修，妄測真言，相無不記，故業法界言明自在用也。華嚴經云：嚴淨不可思議剎，供養一切諸如來，放大光明無有邊，度脫眾生亦無限。世界忍淨即禪定，智慧方便神通等，
如是一切皆自在，以佛華嚴三昧力，以此義故，名華嚴三昧也。好，我哋今晚嘅功課呢，就請各位要仔細聽啦。華嚴經係好多學佛嘅人，尤其是係台灣嘅呢個台大嘅方東美先生，係淨空老和尚時常講嘅，佢係佢嘅第一個老師。方東美先生有一個學生，佢嘅名叫做楊振和，佢係台大嘅教授，但係楊正和老師已經喺10幾年前呢已經往生咗啦。佢亦係台灣譯經嘅專家，亦係華嚴嘅專家。咁啊，呢個方東美先生呢，佢唔信宗教，但係點解佢研究呢個華嚴經呢？因為佢認為華嚴經係最類似於科學觀嘅，而且超越呢個科學。呢個係華嚴。華嚴喺法界觀裏面，第一個佢解決一個問題，因為華嚴經本來唔係講俾我哋人類聽嘅，係釋迦牟尼佛大徹大悟嘅27日叫做14日。佢用法界講出咗一部大華嚴，咁啊龍樹菩薩呢就從呢個龍宮揾出嚟嘅華嚴，就先嚟將佢翻譯成80件嘅華嚴，總共有80萬個字。華嚴經係整個大華嚴經裏邊嘅滄海一粟 ，a drop in the ocean。你睇下佛陀可以喺14日講咁多個華嚴，點解呢？因為佢係喺法界講出嚟嘅。各位，我同你哋講啊，如果攞我哋人類嘅語言文字，單講80華嚴啫，80萬個字，你冇花上10年、20年嘅時間，你講唔出嚟。更何況咁多個華嚴，但係佛陀呢，只係用咗14日，佢係法界。既然華嚴係法界講出嚟嘅，所以只有入法界觀嘅法身大士先至會聽得懂。呢啲唔係簡單嘅事。所以各位啊，今日要講呢個汪精還眼觀，相同嘅道理啊，冇進入到法界嘅菩薩呢，佢聽唔懂。唔係在汪精還眼觀嘅文字難啊，呢啲係文學嘅造詣。呢個係法藏比丘嚴守國師嘅文學嘅造詣，係裏邊嘅內容非常之難。難在乜嘢地方呢？80萬個字嘅華嚴，要用咁少嘅文字嚟表達，你睇下幾艱難呢？就好似心經。係因為朗朗上口，其實能講心經嘅人呢係寥寥無幾啊。市面上有好多解釋心經嘅書啊，嗰啲只不過係引論啫，寫咗好多，但係都冇寫到呢個核心。解釋五蘊皆空，一般上都只係講5樣嘅嘢係空，解釋佢點解佢係空。藏響你心裏邊嘅嘢，又點會唔係空呢？就好似你哋對我嚟講，我睇到你哋咧係我嘅空，因為你哋實在上咧冇進入去我嘅心，你哋係進入到我嘅眼、耳、鼻、舌、身、意裏邊，只係一個想象空間嘅影子嚟嘅啫。各位，呢一點你要承認哦。呢個咧仲需要修行咩？呢個只要了解咗，呢個叫做所以真正嘅佛法係唔講修嘅，佛法係講佛陀嘅經典裏邊咧就冇寫呢個修字，修係以後嗰啲祖師大德
為咗要講呢個先至話俾我哋知道要修，我哋咧就要嚇到咗啦。修究竟要修幾耐咧？要點樣去修行咧？每日要念幾多個經？要拜幾多個佛咧？重點唔係呢啲啊，呢啲係你以後你悟咗之後先至要用嘅。既然你體悟不了，你悟不了啊，所以就只好叫你拜，所以就只好叫你念佛啦。因為你冇辦法，你嘅善根仲唔具足，所以就只好叫你念佛，係呢個意思啫。所以各位要知道啊，當你了解到呢邊嗰個時候，華嚴經嘅第一個殊勝，佢要話俾我哋知道宇宙係點樣嚟嘅。現在個科學家已經知道咗啦，叫做大爆炸。其實唔係，佢只不過係接近呢個啫，但係唔係。今日咧，我哋就要揭開呢個真相，請大家咧仔細聽。本來係一個無形無相嘅清淨自性圓明體，但係呢個清淨自性圓明體嘅當下，念楞嚴經嘅用4個字，你哋咧去翻去叫做乜嘢咧？叫做覺明空昧。呢啲係楞嚴經嘅說話，叫做覺明空昧，係乜嘢意思咧？請各位仔細聽，覺就係明，明就係覺，佢係相同一件事，呢個叫做覺明。清淨自性圓明體就已經話俾你知道呢樣嘢啦。佢本來就係明嘅，但係我哋仲需要去揾一個明。呢個係個邏輯，請大家去諗下。本來係明嘅嘢，呢種嘢係無形無相，我哋咧叫佢做清淨自性圓明體，我哋咧又叫佢做自性。乜嘢叫做自性？係我哋眾生本來就有嘅嘢，佢本來就係明嘅，但係你哋仲要去揾一個明。我個頭本來就喺呢度，我仲要去揾一個頭，所以咧，我哋中國有一句成語叫做乜嘢咧？頭上安頭。本來就明，你一直要去揾呢個明，所以你就變成咗無明。呢啲係經典語言文字困難喺呢個文言文。要解釋咁就要講明，請大家再聽一次。覺明係一件事，空昧又係一件事。佢本來就覺明，覺就係明，明就係覺，所以本來就係覺係明啊。呢個咧就係我哋嘅清淨自性圓明體。簡單啲講就係我哋嘅自性，就係我哋嘅佛性，已經講得好清楚咗啦。清淨本來就清淨，自性就係我哋嘅自性。眾生本來就具有嘅呢一樣嘢，同佛一樣嘅呢一種嘢，乜嘢叫做圓明體？圓明體就圓滿無缺 ，perfect and flawless。本來就叫做明，但係我哋確仲要去揾一個明。本來就明嘅，仲要去揾明。當下呢個境界，我哋就叫佢做無明。所以各位，我哋本來係覺明嘅，現在咧係變成咗空昧咗啦。所謂昧咧就係無明。所以點解我哋要回歸我哋本來嘅面目？因為我哋本來咧就有呢一樣嘢嘅，唔使去揾嘅。但係你就經過咗一個手續要去揾，咁就變成咗大乘起信論所講嘅一念不覺生三世。
A single unvacant pot gives rise to 3 subtle aspects， 就係咁樣嚟嘅。呢個就係覺明空昧。所以大乘起信論係講一念不覺生三世，楞嚴經同我哋講覺明空昧，都係同樣一個意思。所以經典嘅表達都係相同嘅。但係你如果唔了解，會覺得講得唔一樣。好，我哋到呢度，我哋先體悟一下宇宙係點樣嚟嘅，你就明白啦。你先體悟呢個境界啊，就係大乘起信論講嘅一念不覺生三世。點解會生三世呢？因為你要去揾明，你本來就係明嘅，但你要去揾一個明，因為你要揾個當下，你就會出現咗呢個能量。想像呢係一種能量，現在科學家已經證實咗啦。你哋啊，唔好用腦過多啊。點解呢？因為你嘅能量呢會消耗得太大啊。所以有時咧，你會頭痛啊，頭重重啊，因為你用嘅能量用得太多咗啦。但係呢個能量嘅消耗，唔係凡夫嗰個能量消耗，係嗰個當下嘅細微，細微到只有八地嘅菩薩先至能夠睇得出嚟。呢個咧太微細咗啦。但係呢個微細嘅當下，我哋叫做生三世。佛經翻譯得真係非常好，佢話俾你知道呢個叫做細，微細嘅細。所以呢個唔係字面上嘅解釋，佢細到乜嘢程度呢？細到你要從明要去揾一個明，從本來就明要去揾明。喺咁樣嘅情形之下呢，佢就會出現咗三個現象。係邊三個現象呢？我記得好似上個未過年之前我哋要講過啦。第一個叫做業相，第二個係叫咩相呢？轉相。另一個叫做咩呢？境界相。就係講本來冇一物嘅呢一樣嘢，本來就係明嘅，因為你要去揾一個明，就變成咗一塊鏡。大家要記住，我講呢一部經，當我講到鏡嗰個時候咧，係表示係譬喻做咧係我哋嘅心。大家要記住我呢一句話，我會時常會用到呢個鏡呢個字，所以就變成咗心咗。呢啲都係無形嘅，但係唔得唔用咁樣嚟解釋。變成咗出嚟，變成咗心，呢個叫做業相。咁啊有咗呢個業相，佢就一定會產生呢個轉相。咩叫做轉相？就係能現出嘢嚟嗰個相，再嚟就會產生有嘢讓佢現出嚟嘅嘢呢個相。聽得明嗎？呢個叫做一念不覺生三世。就係楞嚴經講嘅覺明空昧，同樣一個意思。本來係覺明，因為你要去揾個覺，要去揾一個明，就變成咗空昧咗啦。係當下同時存在，覺明嘅當下變咗空昧咗啦。但係各位，雖然係變咗空昧啊，但係呢個空昧咧唔離開我哋嘅覺明。佢本質上咧仲係覺明嘅，但係佢變成咗空昧。好，變空昧咗之後，請大家仔細聽，我哋呢個覺明裏頭，本來咧就含有7個因素。你問點解？冇乜嘢點解？呢個叫做法與如是。咩叫做法與如是？就係本來就係咁樣嘅。呢個就係六祖大師要講嘅本自具足。
佢本來就具足咗7樣因素。呢7樣因素亦係我哋現在為咗講經，佛陀為咗講俾我哋聽，先將佢分類出嚟嘅。大家知唔知道係邊7樣呢？如果大家有讀楞嚴經嘅，你就知道啦。呢7樣嘢叫做地、水、火、風、空、見、色。呢7樣因素，有咗呢7樣嘢，佢係覺明裏邊我哋嘅自性本來具足嘅功德，本來具足有呢7樣因素喺裏邊。呢7樣因素你唔用嗰個時候，佢本來就具足字。但係今日你為咗要去揾一個明，呢個時候咧，我哋叫佢做咩咧？無明方動，即係講你動咗一念嘅無明，呢個叫做一念不覺。你嘅覺明咧就變成咗空昧咗，就變成咗一念不覺生三世嘅當下。因為你要去揾，所以第一個你起嘅咧係風動，風就在動，因為呢個能量出嚟咗啦。呢個能量出嚟咧，你要去揾。例如你嘅心裏邊在想乜嘢，呢個叫做能量。所以點解禪定好深嘅人啊，一定係有修行。禪定好深嘅人咧，你在想乜嘢，點解佢會知道咧？因為你在想嘅過程之中啊，有呢個能量出嚟。能量咧，佢就變成咗一個境界相出嚟啦。轉相咧就變成咗境界相啦。你在想乜嘢咧？會有一個具體嘅嘢出嚟啦。我講一個體佛法師嘅例子，但係呢個唔係常常有嘅一個例子。體佛法師講佢啊，佢以前講經咧係響地下室嘅，而且講經嘅時間係響晚上。咁就有一個女居士啊，咁啊體佛法師在講經嘅時候，佢就睇到佢嘅頭上咧有一隻貓，一隻貓嘅形象，亦唔係好具體，係朦朦地咁樣，但係佢知道係貓。事後佢先至知道啊，因為體佛法師講經，佢好少講完咗經咧叫人過嚟問嘅，因為佢就係一個來者不拒，去者不留嘅人，彼此清淨就好啦。咁啊，佢就特別咧叫佢過嚟，跟住咧就同佢講啦：呢位女居士，呢位菩薩啊，你坦白同我講，你今日在聽經嗰個時候，你心裏邊掛礙在想乜嘢啊？佢講我屋企裏邊嗰隻貓啊，2日咧仲未餵佢食嘢啊。換句話講，佢今日可能去上班。佢一定仲係未翻屋企咧，就直接嚟聽經。呢個係好自然。嗰陣時候咧係晚上7點講經，可能咧佢仲未翻屋企，所以佢聽經嗰個時候啊，心裏邊咧掛礙住嗰個貓啊。所以各位，你哋聽經唔好有掛礙啊，可能有人知道你心裏邊諗啲乜嘢啊。所以一切法從心想生啊，各位，呢啲係真嘅。因為你嗰個心個波動係乜嘢，佢就變乜嘢。體佛法師只係睇到嗰隻貓喺佢頭上咁樣行嚟行去，所以佢唔得唔問佢啊，因為佢要印證係乜嘢嘢嚟嘅。確實係咁樣，因為佢心裏邊諗住隻貓，所以佢就翻去咗啦。所以我哋就知道啊，同經典咧好多都係符合嘅。我哋就係有一個期待嘅心，要揾一個明。我哋本來就係明嘅，但係要去揾一個明，但係我哋唔知道要去揾明。各位，結果你去揾嘅當下嗰一種波動嘅現象咧就出咗嚟啦。呢個我哋叫佢做風，叫做風動。具體嚟講係叫風，呢個只不過係表達，但係呢個係風。
係《楞嚴經》裏邊講嘅7種嘅元素嘅其中一個叫做風，一直持續嘅風啊！用科學去諗啊，呢個風一直咁樣動，一直咁樣持續，而且越動越大，越動越大，一直持續，佢就會變成點樣呢？呢個能量咧就越大啦。我哋睇物理學個風就知道啦，係嘛？如果嗰個咩風災啊之類嘅嘢，佢吹得越大咧，嗰個力量咧就越大。譬如我哋講一本詩，點解唔動嗰個時候咧冇嘢？你一翻書嗰個時候啊，你動嗰個時候咧就產生咗咩咧？風埋，你一顯嘅時候咪產生咗風咧？感覺咧風喺嗰度。你講冇啊，亦唔具體啊，但係佢就係風，你有感覺啊？呢個就係你喺風動之下，因為你要去揾一個名，你揾一個名嘅意思就係你風動咗啦，風就風動咗啦，風動嗰個時候，佢不停咁樣動，如果冇動嘅話咧就冇影響，但係你不停咁樣動，宇宙嘅萬物，因為進入到你嘅自性清淨圓明體，進入到你呢個一念不覺嘅當下，一直動，佢會點樣呢？佢就會同呢個地產生摩擦。我哋所講嘅地唔係你講呢個地下嘅地哦，大家要聽得明哦。呢個只不過係經典攞語言文字嚟表達我哋嘅自性圓明體裏邊咧有7種元素。地係其中一個，風係其中一個，咁啊佢就會同呢個地啊嚟產生摩擦。呢啲唔係你睇到呢個具體嘅地，係我哋自性裏邊一個地大嘅地，所以我哋人咧係地水火風所構合嘅。你要明白，我哋人呢個身體係地水火風4大所構合嘅。咁啊呢個因素就開始摩擦。本來係一個啫，佢就開始摩擦，摩擦就變成咗咩咧？就變成火出嚟啦。各位啊，我順呢個秩序嚟講啊，呢個講完咗咧，我同各位講啊，你翻去嗰個時候咧，你就重複練習一次咧，你就會恍然大悟啊！原來我哋呢個道家所嗰個盤古開天地，有冇聽過呢句話？盤古開天地，呢啲都係傳說嘅話，因為要解釋呢啲好艱難，古代咧唔認識字嘅人咧咁多，所以就同你講啊，有一個人佢嘅名叫做盤古，咁啊呢個盤古咧就一直咁樣長大，長大咗之後咧，佢就將呢個天地分開咗啦，聽得明嗎？佢將呢個天地分開咗啦，反正探討呢個嚟做乜嘢咧？但係基督教又點樣講法咧？基督教係講亞當同夏娃7日造人。如果用科學嘅眼光咧，呢啲全部都唔科學。點解科學家呢個同信佛冇關嘛？點解愛因斯坦係一個偉大嘅量子科學家，佢亦係佛學家，咁偉大嘅科學家，佢聽到呢一個啊，佢都感動啊！哦，佢話原來係咁樣噶，呢個先至係真正嘅宇宙真相啊！呢個已經超越咗宗教。我哋再講多一次，六祖大師同我哋講，本來冇一物，所以六祖好偉大。乜嘢叫做本來冇一物？我哋嘅佛性，我哋呢個清淨自性圓明體，本自清淨，本來係冇一物嘅，乜嘢都冇嘅。奈何風動？因為你要去揾一個名，咁啊呢個風動咗咧，佢就產生咗呢個能量。大乘起信論咧，叫佢做一念不覺生三世。
靈驗經就叫佢做覺明空昧，係同一件事，係同一個意思。要揾嘅過程裏邊，佢開始方動，即係有動咗啦。我哋自性裏邊嘅7樣重要嘅因素，第一樣佢先啟動嘅係邊一個咧？係邊一個？頭先講咗風，我哋叫佢做風輪。靈驗經中嘅解釋叫做風輪，就係講呢個風輪咧就出咗嚟咗啦。咁啊，風輪出咗嚟嗰時候，佢不斷咁樣摩擦，佢同呢個地輪嚟摩擦。各位你哋去諗下睇，咁樣摩擦，古代如果要變火，係點樣變火嘅咧？摩擦就會變火嘅。咁啊，呢個火帶咧就出嚟咗啦。火帶出嚟嘅當下，我要問各位，火同地水火風空見識個火，然後呢個火同地佢再一次摩擦，現在講嘅係風摩擦地就變成咗火嘛，係咪？頭先我哋講咗嘛，依家火再同地嚟摩擦，交互摩擦就變成咗乜嘢？變成咗水氣會出現咗啦，呢個水會出嚟啦。所以啊，各位，如果你哋燒一樣嘢，你喺燃燒嘅之下，佢有水分，地水火風4大全部都用到咗啦。用到咗之後，響剎那間呢個火氣上升為清，下降為濁，所以天地就係咁樣做成咗㗎。你哋翻去就練習多一次。聽多一次兩次，你就恍然大悟，原來我哋宇宙係咁樣完成嘅。呢個就係太上清淨經所講嘅。太上清淨經係道教嘅經喎，但係道教嘅經都唔簡單咯。佢如果能夠講嘅話，只有一個，佢冇好似佛法裏邊講得咁詳細嘅，只係講最後嘅結論。佢講乜嘢咧？佢講大道無形，生育天地；大道無情，運行日月；大道無名，常養萬物。佢只係講呢啲啫。咩叫做大道無形、無情、無名？係咩意思咧？就係講本來冇一物，就係六祖大師同我哋講嘅，本來冇一物。大道係本來冇一物，佢佛家佢係攞大道，聽得明嘛？我哋佛家係講清淨自性圓明體，本來冇一物嘅嘢能夠創造呢個天地，運行日月，常養萬物，但係佢冇講到中間嘅過程係乜嘢。現在話俾你哋知道答案啦。靈驗經話俾我哋知道。我哋再重複練習一次，各位，你真係要仔細聽我。我會重複又重複呢啲好重要嘅因素。我哋嘅自性，我哋嘅佛性，呢個本來冇一物嘅嘢，佢無形無相，但係佢具有7樣功德、7種特性。7樣特性係邊7個？地、水、火、風、空、見、識。咁啊，呢7樣特性嘅第一樣係乜嘢先動？風先動。OK， 你哋明白咗啦。所以你睇完靈驗經啊，佢原來係講呢一個啊，風先動，最後咧佢同乜嘢牽連而摩擦？同地。咁啊，佢同地摩擦之後生乜嘢出嚟 ？No， 生火，生火，火然後再同地嚟結合，然後生咩？水。咁樣你就容易明白啦。然後咧，清者上升，濁者下降，所以天地開現。
天地就係咁樣出現嘅，大家聽得明嗎？大家聽得懂嗎？呢個咧響大乘起信論同我哋講係叫做一念不覺生三世。咁啊到呢度為止啊，呢個天地就出咗嚟咗啦。咁啊天地出咗嚟咧會點樣樣咧？唔會點樣樣，呢個只不過係一個自然界嘅現象。但係我哋眾生嘅業力點解會咁大咧？重點響呢度，重點響境界如現長六粗。The process where mental states encountering conditions proliferate into the 6 cause aspects。然後咧，佢完成咗咧3障 ，the 3 hindrances。所以啊，如果我哋讀經典或者係做乜嘢事情，好多法師咧都會話俾我哋知道，你想要回向，回向計裏邊最常用嘅有2個。第一個係我哋每一次講經嘅時候要念嘅回向計，呢個咧大家都常常用嘅係邊個？焉以此功德莊嚴佛淨土，呢一個回向計。第二個係咩？你知道嗎？第二個回向計亦係我哋時常都會念嘅。願消三障諸煩惱，願得智慧真明了，普願罪障悉消除，世世常行菩薩道。呢2個回向計係我哋時常都要念。咁啊，呢個3障係點樣嚟嘅？請各位咧要仔細聽。境界如現長六粗，上次我記得有講過呢個，呢個一定咧要再講。所以各位你聽咗，你先至能夠妄盡還原啦。就係講你個妄冇咗啦，你就還原翻咗，你恢復翻你個佛性啦，你先至知道還原翻起啦。我哋要點樣還原？各位嚟睇下。當一念不覺生三世，呢個宇宙咧就完成咗啦，宇宙出咗嚟啦。宇宙嘅完成係響境界相裏邊完成嘅。咁啊，既然呢個宇宙完成咗，咁森羅萬象就出咗嚟咗啦。呢個森羅萬象係從邊度出嚟嘅咧？係從一念不覺嘅心生出嚟嘅。一念不覺係心，係從心咧生出嚟嘅。咁啊，心啊，響華嚴經裏邊咧有2個字，叫做咩？海印。大家要記得，海印咧亦係叫做心。所以森羅萬象係從邊度出嚟嘅咧？係從海印，所以佢就叫做海印森羅常自用。乜嘢叫做海印森羅常自用？本來就係咁樣嘅，叫做法語如是。將呢個比照到妄盡還原觀，再講多一次，一念不覺。因為你有一念不覺，我哋呢個清淨本體，呢個清淨自性圓明體，因為一念不覺，佢就變成咗心。聽得明嗎？我哋嘅本性本來咧係無形無相，乜嘢都冇，睇係具足7種功德喺裏頭嘅啫，乜嘢作用都冇。但係佢響一念不覺之下遇到緣嗰個時候，佢就變成咗心。到呢度明白嗎？佢就變成咗心。咁啊，心同呢個性，大家知道點樣分別嗎？知唔知道啊？本來冇一物嘅叫做乜嘢？叫做性。妄盡還原觀就將佢變成咗幾個字，叫佢做自性清淨自性圓明體。呢個就係性，就係自性。簡單一句話叫做性，叫做自性，又叫做如來，隨便你用，叫如來藏都可以，叫阿耨多羅三藐三菩提都可以。呢個叫做性。但係呢個性起作用咗，就變成咗乜嘢？心。good。點解心會起作用呢？
點解呢個性本來冇一物嘅呢個性本來係冇心嘅？點解佢會變成心呢？就係因為你一念不覺，你本來係覺，但係因為你要去揾一個覺，呢個叫做不覺，佢就變成咗心啦。呢個鏡咧就出現咗啦。呢個叫咩相？頭先講咗嘛，鏡出咗嚟叫做咩相？業相。跟住咧就轉相，轉相係咩？即係能夠照嘢啦，照出嚟嘅嘢喺裏邊叫咩相？境界相。呢啲你要記住，能照出乜嘢？就係照出呢個宇宙嘅森羅萬象。呢啲叫做專有嘅名詞。咁啊，既然要嚟聽經啊，呢一部《汪精環影觀》嘅經，呢幾千個字文言文嘅翻譯唔係最重要嘅，國文老師就都知道點樣翻譯，係你要真正了解，等於話呢一世人了解華嚴經嘅全貌咗啦。呢個好值得，呢個係發生大事嘅因緣。我哋一個禮拜只不過睇得一個小時啫，唔通我哋都做唔到咩？你聽一個小時啫，呢個先至係真正嘅百千萬劫難遭遇啊！就係武則天會講嗰句百千萬劫難遭遇，就係因為受到呢個元首國師嘅金獅子章，佢睇悟咗華嚴經之後，佢先至講出嚟噶。呢啲係累劫以來好艱難俾你移得到噶。呢一部經咧，亦好少人講，因為太深奧咗啦。所以各位頭先嗰啲經文，你讀你曉讀啊？點樣解啊？非常之深啊！所以各位要知道啊，呢個心出咗嚟之後，呢個鏡出咗嚟之後，呢個鏡嘅狀況就出嚟啦。鏡出咗嚟，我哋嘅心森羅萬象，隨便你現。我哋嘅心諗乜嘢就現乜嘢，呢啲叫做隨便現。你嘅心一定能夠諗任何嘅嘢，一定會可以嘅。你哋承唔承認？承認。有邊個做唔到呢？佛菩薩亦係咁樣，我哋人又係咁樣。所以呢個叫做海印森羅常自用，海印森羅常自用。咩叫做常自用？叫做 always， 隨時隨地你都可以用。你半夜起身亦可以諗宇宙，佢唔會限制你啊，唔會啊。就算我今日我個身體俾人哋困住啊，我要坐監啊，但係佢困唔住我個心啊，我個心可以諗去邊度，諗去邊時得啊。甚至你亦可以夢到呢個宇宙。各位，呢個就係我哋自性嘅功德，係咪好厲害咧？我哋個心好到呢邊都冇問題，修行到呢度都冇問題。咁啊，響西方極樂淨土嘅境界，呢一種境界係叫做咩咧？叫做實報莊嚴土。咁樣聽得明嗎？海印森羅常自用，響淨土宗裏邊叫做實報莊嚴土。而就問題喺呢度，到呢邊冇問題，但係問題喺呢度。但係現在咧，呢個六粗要出嚟咗啦。我哋頭先講一念不覺生三世，境界如言長六粗嘛。呢個六粗要出嚟啦。第一個粗冇問題，我哋叫做智相。呢個智相我哋上次已經講過咗，現在我哋再講多一次，將佢連接起嚟。乜嘢叫做智相？智相就係講你現出乜嘢嘢就係嗰樣嘢。你清清楚楚、明明了了，呢個叫做智相。例如你心睇住呢個磬，喺你個心嚟一個磬，係磬就係磬，明明白白、了了、清清楚楚嘅，呢個叫做智相。又譬如講呢個係手提電話，從鏡出嚟，鏡裏邊咧亦現出呢個手提電話，
清清楚楚，就係呢個手提電話。所謂胡人胡言，看人看言，呢個叫做智相。OK， 冇問題啊。但係現出嚟嘅呢個智相，因為眾生啊開始係睇，開始從呢個智相裏邊咧現出嚟呢個相咧開始係睇。咁啊，楞嚴經講啊，佢睇到咩程度咧？楞嚴經講睇到燈木法爐劫暗為色，鏡就係譬喻我哋嘅心。鏡裏邊現出嚟嘅相，你一直咁樣去睇，一直咁樣去睇，一直係咁樣去睇。我哋可以做個實驗，睇一樣嘢，你一直咁樣啄自己嚟睇，你睇一隻手指就變成咗兩隻手指，以後你睇嚟睇都唔知邊一隻，都唔知道咗。呢個叫做燈木法爐劫暗為色。圓覺經係點樣解釋佢嘅咧？圓覺經佢就依眼睇空花，意思就係講你嘅眼因為燈木法爐啊，就係講你嘅眼已經有問題咗，睇到眼都蒙咗，呢個叫做燈木法爐劫暗為色。圓覺經講呢個叫做依眼睇空花，本來空中冇花變成有花。係咪啊？你哋攞手捽下捽下，你嘅眼捽來啲睇下，係咪有好多嗰啲星花喺嗰度嘅？呢個叫依眼睇空花。換句話講，呢個事實真相就變成咗被扭曲咗。本來係鏡心中嘅外邊嘅相，佢乜嘢相就現乜嘢相，但係你經過咗呢個相續相，乜嘢相就變乜嘢相。將佢扭曲咗呢個相，本來只係一隻手指頭，你一直啄自己嚟睇。如果係鬥雞眼睇嘅話，你唔相信嘅話，一隻手指變成3隻，有時候仲會變成4隻。你會發現佢仲會走嚟走去啊！所以佛經真係好有趣啊！咁樣叫做相續相。相續相以後，你認為呢個係真嘅，因為你睇到咗啦。已經扭曲咗呢個相啦，所以你認為呢啲相係真嘅，呢個就叫做咩咧？執起相，其實都係假嘅。經過相續相嘅嘢，點會係真嘅咧？嗰啲係因為你燈木法爐劫暗為色而產生嘅，所以變成咗執起相。你以為佢係真嘅，然後咧，你以為佢係真嘅，你就安一個名俾佢，啊呢個叫乜嘢，嗰個叫乜嘢。本來係一隻手指頭，就變成咗睇到變成咗5隻手指，然之後咧，你再將呢5個手指度安一個名俾佢，呢個叫做阿法，嗰個叫做阿貝，呢個叫乜嘢？呢個叫做蘋果，呢個叫乜嘢手指？自己發明係安一個名俾佢，安咗名以後，大家都認同啦。各位，世界就係咁樣完成咗啦。所以楞嚴經講世界係點樣嚟嘅？係眾生悟形所安立嘅，真嘅變咗咁樣。呢個世間係假嘅，但係點解叫眾生有共業？就係大家認為係咁樣，就係變成咁樣咗。本來空中冇花，其中一個人講有花，大家嚟睇都講係花，就變成咗有花咗。其實根本就冇花，你唔相信？你翻去做實驗，你攞你2隻手指捽下你嘅眼，捽，睇下個空中係咪有好多嗰啲星花？有因此你看到了啊，星花，你真係笑啊！呢個星花係有抑係冇嘅咧？係有，但係假嘅，佢係冇嘅。本來就係冇，係因為你眼攰咗，你捽到攰咗，又有問題，你先至睇到呢個星花。但係大家共同都講佢有花，但係各位講冇花嘅人咧，我哋咧就排斥佢，講嘅你都傻嘅，你係傻佬嚟嘅。點解咧？因為呢個人先至係認識知道真相啊，但係我哋卻排斥佢啊。其實佢就叫做巨眼菩薩，
咩叫做巨眼菩薩？就係《阿含經》為我哋舉一個例子啊。佢講啊，有一座山啊，山裏邊住嘅咧，全部都係一隻眼嘅馬騮。咁啊，其中有兩隻眼嘅馬騮走嚟，呢啲一隻眼嘅馬騮睇到呢個兩隻眼嘅馬騮，呢啲一隻眼嘅馬騮就排斥佢。點解排斥佢咧？認為佢係唔正常嘅。佢講邊時有馬騮有兩隻眼嘅咧？好唔正常，一隻眼嘅先至係正常，所以佢排斥佢。所以兩隻眼嘅馬騮就被排斥咗。各位啊，如果有一日啦，你真係入法界咗，你真係得到法眼嗰個時候啊，你真係開悟咗啊，響末法眾生嘅時代啊，我同你講啊，你會俾人哋排斥噶，因為你係兩隻眼嘅人，其他都係一隻眼嘅人，所以全部一隻眼嘅人都認為佢哋係正常啊，你兩隻眼嘅人咧係唔正常噶，聽得明我講嘛？因為你已經清淨眼咗，大家都唔清淨，就講你呢個清淨嘅人唔清淨。所以各位喺我哋末法時代啊，我哋要講正法嘅人咧係非常之艱難啊！你哋要聽我講啊，只要我嘅肉身仲存在啊，能夠講話，我就一直講，因為我認為呢啲係佛菩薩佢最重要嘅法義。現在世界咁亂，所以我哋要一直講經。因為只要呢一個先至可以改變呢個磁場，改變世間嘅災難咧就可以改變。做乜嘢都唔能夠改變，一直咁樣做就啱咗。同有緣嘅眾生，其實我哋呢度講經嘅原則係來者不退，去者不留。你想嚟就嚟，想走就走，呢啲係眾生嘅緣，大家共同嘅緣。進入到法身法界，呢個世界會有好大嘅幸運，講唔定你會扭轉呢個乾坤。虛幻嘅世界已經越嚟越末法咗啦，眾生嘅業障越嚟越重啦，真嘅係咁樣啊！但係大家知道真相咗，哦，原來係咁嘅，所以大乘起信論係非常難懂嘅一本經論。現在喺呢個網絡上咧，亦好少人在講啦。就算有人講啊，亦冇真正講到裏邊嘅嘢。佢係講嘅係智相，唔係智慧嘅智。智嘅意思係講你心中現出嚟嘅相係乜嘢，佢就係乜嘢。冇理由我心中現出小燕子嘅相，冇理由佢變成阿司徒。非常之清楚，呢個叫做智相，聽得明嗎？佢唔會變第二樣嘢嘅，所以第一粗叫做智相，但係呢個仲唔夠粗，越後面嘅越粗，所以呢個叫做長六粗。咁啊，第二個本來呢個相就係智相，佢係乜嘢相就係乜嘢相，因為我哋燈木法爐劫暗為色嘅原因。因為我哋嘅眼有問題咗啦，攰咗啦，所以呢個叫做相續相。你一路咁樣睇，一路咁樣睇，一路咁樣睇，相續相以後，然之後你睇咗之後，你係執着呢種相續相，呢種相續相係唔真實嘅相，你係執着佢，然之後執着咗之後點樣呢？你再將呢個唔真實嘅相安一個名俾佢。呢個咧，我哋叫做咧記名自相，就係講你俾佢一個名啦。咁啊，俾咗個名之後，你就開始係執着安呢個名嘅呢啲虛幻嘅相，而執着唔放。呢個我哋叫做咧業起相，我哋咧叫佢做業障。變成記名自相之後，將呢個名字當做係真實嘅，上邊呢個咧就出現咗煩惱障咗啦。業障出現咗之後，你用呢個身口意去做業，有因就有果，然後你接受呢啲果報，
呢個我哋叫做咧報障。然後境界如願長六粗嘅六粗嘅下邊嘅記名字相業起相業係苦相就變成咗煩惱障。業障仲有報障，呢啲就係佛陀話俾我哋知道咧，我哋要消呢三障。聽得明嗎？呢個叫做三障。所以回向偈裏邊，言消三障諸煩惱，言得智慧真明了，普賢罪障悉消除，世世常行菩薩道，就係呢個宇宙萬物就係咁樣完成嘅。今日我哋就係沉力響境界如願長六粗嘅呢個六個粗相裏邊。各位思考一次，我話俾各位知道啊，雖然我哋嘅時間唔多，但係響諦聽嘅當下，原來經典你就係睇咗，其實唔睇亦冇關係，你只要去參悟呢個就好啦。因為我哋人嘅生命有限，經典要睇係無限嘅，單單你要睇華嚴經就可能你睇唔晒啦。但係你睇悟咗，原來我現在嘅問題點解俾三障所束縛住？點解俾三障所控制住？就係我哋嘅清淨自性圓明體，本自清淨嘅呢個圓明體，因為佢經過咗三世，經過咗六粗，最後俾後邊嘅六粗嘅三粗，但係三粗由來有佢嘅過程，佢嚟綁住我哋，冇一樣嘢係真嘅。各位，你真真正正係懂得呢個啊，你就知道妄就係誤解，你個妄就盡咗啦，你冇咗妄念咗，你咁樣就還原咗啦，所以叫做妄盡還原觀啊！你妄盡還原咗，換句話講，你就係成佛咗啦。聽得明嗎？各位，呢個唔係修嚟噶，係你悟翻嚟噶。所以修華嚴奧旨妄盡還原觀，然後咧老和尚用修呢個字就係咁樣啫，係華嚴奧旨妄盡還原觀，呢個同修冇關係。要修咩咧？念佛可以念到妄盡還原咩？可以啊，但係冇咁容易啊。有啲人越念佛咧越執着，但係念佛係啱嘅。你要知道點解要念佛，係在念乜嘢？不然嘅話，你只係要念佛，呢個叫做因地不真，果遭已曲。所謂因都唔知道點解自己要念佛，以為念佛咧會消我哋嘅業障，以為我哋念阿彌陀佛就會嚟接我哋。各位，呢個叫做因地不真，果遭已曲，失之毫厘，他之千里啊！所以台灣過去嘅李炳南老居士講，10000個人裏邊啊，係非常專心嘅念佛嘅人啊，只係得2-3個人往生。各位，呢個係響20-30年前講嘅話哦。現在越末法，講唔定10000個人啊，只係得1個人往生。大家知唔知道點解呢？因為佢唔知道念佛嘅因以及往生嘅果。你哋睇下《觀無量壽經》有一個叫做淨業三福，修淨土嘅人都知道。第一個福，孝養父母，逢時師長，慈心不殺，修十善業。呢個係第一個福，我哋念佛嘅人咧要修嘅。第二個福就係要嚴守戒律。第三個福係常品常生嘅，叫做深信因果發菩提心。
深信因果呢個係淨業三福嘅第三個嘅常品常生哦。各位，我呢度講嘅深信因果唔係指世間嘅因果，殺人放火，最後會受到果報，人會受到果報，呢個係世間嘅因果。呢度所講嘅深信因果唔係講呢個因果，呢種講法太粗淺咗，呢個太世間嘅講法。呢度嘅深信因果嘅意思就係你念佛嘅因，你要知道點樣往生西方極樂淨土，你先至能夠得到往生西方極樂淨土嘅果。呢個叫做深信因果，唔係深信世間嘅因果。深信世間嘅因果，呢個係太上感應經所講嘅，呢啲係儒家思想所提倡嘅。咁啊，呢啲咧，我哋就俾呢個儒家思想去提倡就好啦。觀無量壽經嘅常品常生講嘅因果唔係世間嘅因果，你念佛嘅因地唔真，點可以有成佛嘅果咧？佢係講呢一個啊，所以大乘起信論好精彩嘅呢一段話，我在今日介紹咗俾各位。因為以便向下，我哋要講依報正報兩個嗰時候咧，你能夠睇得好清楚。好，我哋今晚時間到咗啦，我哋功課就講到呢度，感恩大家，阿彌陀佛。未返之前，我哋再練習多一次《華嚴經》裏邊呢本《汪精還眼觀》，總共分咗6個章節。係邊6個章節呢？你睇下各位，我日日俾你哋訓練呢，呢個係你嘅嘢啊！如果你諗下都唔算噶，我一講你就講得出嚟，呢個就係你嘅嘢，因為你冇經過你嘅識心，大家聽得明嘛？所以我要咁樣訓練你哋，一講你就可以講得出嚟嘅。所以你睇嗰啲明心見性嘅人，師父問佢，佢就要即刻答出嚟。佢講：師父，我翻去諗下先至答你。呢個唔算。真正明心見性嘅人，即刻佢就講出嚟嘅，會經過你嘅識心嘅。好，我哋今晚就到呢度為止。我哋嚟回向，願以此功德，願以此功德，普具於一切，普濟於一切，我等於眾生，我等於眾生，皆共成佛道，皆共成佛道。也以此功德，也以此功德，願我臨命於終時，願我臨命於終時，盡除一切諸障礙，盡除一切諸障礙。面見彼佛阿彌陀，面見彼佛阿彌陀，積得往生安樂山，積得往生安樂山。阿彌陀佛，阿彌陀佛。